老細咁樣做嘢啊？喂，你好，歡迎翻嚟龐茂呢個頻道啊！唉，辛苦晒啊！大家好，我之前提過會分享自己嘅嘢俾大家聽嘅，而大家喺之前嗰段片睇到嘅呢，就係我日常 full time 嘅工作。咁今日我同大家分享呢個八字要訣呢，亦都係純屬我自己嘅。我從來冇聽過有人喺網上啦，又或者我涉獵嘅書籍嗰度呢，係睇過咁樣去推演一個八字嘅。咁啊，冇嘥時間啦，我哋而家開始啦。咁呢個理論呢，就係我自己推天地合一啲特別嘅之處。嗱，天地合呢，都要睇返天干有五合嘅。咁如果大家係對於天干五合係唔知咩嚟嘅呢？咁你可以睇翻我龐茂夫妻關係啊嗰啲片，或者跟住之後嗰啲片呢，我都有好詳盡嘅解釋嘅。嗱，咁我寫翻天干五合係啲咩嚟先啦？係甲己呢就會有產生一個合化啦，譬如甲己合土啦，乙艮呢就合金，丙辛合水嘅，丁壬呢就有機會合木啦，戊癸有機會合火。呢個呢就係八字嘅天干五合。嗱，同埋講一講今日講呢個題目咧，可能會比較深入少少嘅。如果你係八字愛好者，又或者對八字已經有認識嘅人咧，咁當然你會係鍾意。但係如果你係唔係好清楚八字嘅，咁我都盡量深入淺出咁講，希望提高翻大家嘅興趣啦嚇。好啦，咁首先講大家認同嘅天地合咧，就係有戊子，呢個係大家都知㗎啦。辛巳、壬午、丁亥，咁佢哋嘅理論基礎係嚟自咩呢？戊子其實就即係癸，而巳嘅主氣呢，即係丙，午嘅主氣呢，即係丁，而亥嘅主氣呢，就係壬。咁大家睇下啦，戊癸係咪即係天干五合啊？丙辛係咪即係丙辛啊？壬丁係咪即係壬丁啊？呢個都係壬丁啦，係咪？呢四個天地合咧，不嬲都係為人所知嘅。咁點解60個組合得4個咁少咧？因為佢最主要咧係以主氣合化。例如其實午咧就係丁己，咁佢就唔合個己嘅喎。嗱，譬如所以如果我舉個例啦，譬如乙巳咁樣，巳個主氣係午啦，巳嘅主氣係丙啦，跟住戊，跟住辛個艮，丙戊艮咁樣，呢啲係中氣同埋餘氣，佢就應該就合化唔到呢兩個嘅。但係如果我今日話俾你聽，乙其實係可以有機會同呢度嘅艮合嘅，咁你又點睇呢？你又相唔相信呢？好啦，咁我呢度呢就會詳細講解嘅理論基礎。咁首先呢，我哋會認識翻個土啦，個土辰戌丑未啦。辰戌丑未就係個土，咁土係啲咩嘢嚟咧？土就係季與季之間佢嗰個中間嗰個過渡嗰個月啊。譬如春天變夏天咧，佢唔係即刻就會變火噶嘛，佢會有個過渡噶嘛。嗱，譬如我哋以春天為例啦，春天其實呢兩個字即係春天人啊嘛，每年人咧人月咧，即係我哋立春新年拜年鬥利是嗰月啦，係咪？寅卯。跟住就辰啊嘛，係嘛？跟住就辰，咁辰咧，亦即是話係由春天過渡到夏天嗰個咁嘅土月，係嘛？好啦，咁跟住咧就夏天咯喎，夏天咧就係巳午，咁巳午咧佢就唔係即刻跳到秋天噶嘛，咁佢咧就經過一個未月。咁先係秋天，如此類推啦，跟住秋就變冬啦，係咪？咁一路咁去，周而復始咁樣。咁所以咧，由於佢係一個鹹淡水交界，所以咧佢係一定係含雜質嘅。咁我哋今日而家用個放大鏡咧，放大個辰呢個字啦。辰其實咧
就係戊月癸。大家都知道個癸咧，其實就個水嚟嘅，個月咧就係其實個木嚟嘅。咁點解係水啊？咁佢係佢係春天嘅尾啦嘛，佢係春天嘅尾，夏天入夏之前啊嘛。咁佢春天嘅尾，佢仲帶有一啲濕氣嘅。濕氣其實個癸係咪真係子水啊？子丑寅卯啊嘛，咁係個子字，冬天嘅濕氣，佢帶有冬天嘅濕氣。跟住咧，春天嘅氣息就嚟過，咁佢當然有個春天嘅木氣喺度啦。而呢個咧就係個土氣嚇，咁亦都係好合邏輯啊。而個土氣咧，實質係要會佔嗱一個月佢有31日啦，個土氣其實實質咧係會佔18日。春天咧嘅月氣咧9日，而呢個咧個水氣咧係佔3日嘅。呢個國家咧會有唔同嘅説法，但大體上咧都係加減1、2咁樣嘅啫，離不出呢個範疇嘅。咁呢個咧就係個時間性嘅推演。咁點解會講翻呢個時間性咧？因為我自己睇八字咧，不外乎係最重要係力量、方向同埋時間，而時間咧係最容易係被疏忽到嘅。嗱，力量就唔使講啦，譬如甲己合土，但係如果個甲嘅力量，即係個木嘅力量夠大咧，可以反轉，甲己咧可以變翻做木嘅。OK， 好啦，咁今日咧我就想帶一個八字去俾大家睇，呢個八字咧就正係合到吻合到我呢個理論所講嘅。嗱，咁今日為大家帶嚟係台灣已故網紅啱啱走咗個網紅謝佑森嘅八字。咁我呢個理論咧，喺佢呢個 case 咧就係 apply 得到嘅，但係我唔能夠肯定呢個係咪成一個理論，因為呢啲咧只不過係我自己所知同埋經驗驗證嘅啫。OK， 咁我哋睇翻呢個八字咧，我自己睇過應該係佢嘅。嗱，其實佢嘅八字咧係唔錯啊。如果冇咗呢個戌字，嗱，佢嘅八字嘅喜神咧就係水木都係佢嘅喜神。嗱，呢個人咧甲字出頭兩個咧，即係話呢個人係幾奮發上進，佢嘅上進心係好強，加上咧卯即係個月字啦，月即係個木啦，係純木添，所以佢個月令咧都係促使佢成依樣嘢嘅。咁其實佢嘅八字佢嘅性質咧係唔錯，但壞就壞在咧依個戌字同佢個年柱相合嚟，呢個年柱咧可能係去受屋企影響嘅。依兩個會合乜嘢咧？佢就由木咧就變火。點解啊？因為天干有個丁火做引化，咁三個咧就變為咗火，所以由本身係同佢一樣嘅木咧，就變咗蝕佢好多嘅丁火。而丁火即係火啦，喺佢嘅八字嚟講，就代表佢嘅表演啦，但係一啲唔係好受主流價值認同嘅表演，亦即是話成個就睇佢係好努力，但係佢路線咧唔係受主流價值認同嗰個發展嘅。OK， 嗱，咁講翻佢2018呢個大運啦，2018呢個大運其實都唔錯，因為我話要木要火啊嘛，要木要水啊嘛。嗱，水就生木，木係嘛，兩個都係幾好嘅喎，其實係幾好嘅喎，但係咧大家可以留心個子水咧就俾呢度消耗咗，因為子咧就凝咗入去。迎咗入去個戊戌嗰度，即係話呢兩柱首先喐咗先，係嘛？呢兩柱首先喐咗先，迎咗入去戊戌嗰度，即係話佢2018年其實啱啱就係喺佢而家走依條路嘅開頭。子亦都代表撐佢嘅人，我喺呢度嚟講，包括佢觀眾啊、粉絲啦，促使佢更加投入佢而家呢個發展路向。咁原則上都冇乜嘢啊，因為始終佢都係甲字當頭，咁都係揾錢嘅喎。
都有觀眾，雖然係迎咗入去啫，但係個火咧已經俾佢加強得幾猛下啦。2025即係今年啦，月節嗱都係有個木嘅咁啊更加理想啦，應該係幾好啊嗱。放大鏡睇翻個字嗱，頭先寫過啦字，即係丙戊庚嗱，大家可以舉一反三噶。如果我講咗呢個理論之後，佢就喺10月出世嘅。咁10月係咩嚟咧？嗱，佢就喺10月出世嘅。10月係咩嚟咧？10月呢個首先個丙戌咧就沖咗佢嘅日支先，個子字就迎咗去年支同埋月支。其實佢3處都喐，但係並不能夠帶嚟一個意外死亡。帶嚟一個意外死亡咧，根據我哋嘅經驗咧，一定有個煞喺度。學乜嘢叫做煞？克佢嗰個就係煞。乜嘢沖撞甲嘅？金咪沖撞甲嘅咯，艮金特別係艮金。咁點會有艮金咧？嗱，咁我哋睇翻啦喎，月艮就合金噶嘛，月艮合金依度咧其實就啱啱好呢個艮字。咁你睇翻依度就有個艮字，但你睇依個係個尾氣餘氣嚟嘅喎，咁點可能天地相合呢？咁大家留意下個能量走向啊！所以我話丙係個火，火係咩啊？火係生土，土就生咩？土就生金，所以個能量嘅走向係一路落，一路落，其實就個時間問題。巳即係蛇年啊嘛，所以一路落去咧，就會喺個秋天依個咧就會開始出現，因為秋天個底層個月個流月嘅底層咧就新有一路開始，咁就會好加強呢個金嘅氣嗱。凡係咁樣一路流向咧，我哋要注意。所以當喺嗰個 moment 咧，依兩個就可以相合。亦即是話呢個月咧，由本應係木嘅，佢就變為金。而最慘嘅咧就話呢個本身都係月嚟噶嘛，亦即是話佢咩啊？佢亦都會俾呢個越嚟越強嘅艮去合咗，變咗佢嘅煞官煞啦即刻佢嗰個金啦。嗱，咁你睇到啦。木金就克木，呢兩個本身就係抵觸，呢兩個本身就係抵觸。特別係喺佢之前嗰個月就係一個金月嚟嘅。其實佢決定去大馬嗰陣時，好可能就係一個金嘅流月。大馬只不過一個結果，就唔係個因，個因就喺個金月嗰度。咁就變咗大運就迎年支同埋月支。如果我哋睇埋呢個咧，就係流年就合埋個月支，仲要咁迎入個大運。跟住如果睇埋個流月咧，就衝埋個日支咁亦都係啦。如果呢個變做金嘅，亦都係兩克呢個命盤嘅。首先克年干，跟住就會克日干。咁到嗰陣時咧，就會冇晒呢個喜神啦。佢喜神就係呢三個，呢個就一早變咗做火，仲會好加強，因為個流年同埋個大運，跟住即係義無反配咁去變火啦。跟住就燒淨呢兩個格，就流於呢個天地之合。啱啱到咗秋天，嗰個艮金最強嘅時候，就合化，就煞同佢個木。金煞同佢木相沖，咁就會出事。所以大家冇睇少呢個天地嘅暗合，可以有好大力量嘅。如果配合翻嘅時間，好啦，咁今日分享到呢度為止，就係咁多啦。咁呢個咧亦都係小弟論八字其中一個要訣嚟嘅。咁啊喺度拋磚引玉啦。咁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